有一樣嘢我喺回轉壽司嗌親都服嘅，哎呀，人哋都嗌海膽啊，佢舐嘢咧。我都好我條啊！咁一般嚟呢啲回轉壽司，我係唔會嗌海膽嘅，但係今日我就嗌咗嚟試，因為佢係咩北海道期間限定，但係佢個海膽係冇寫北海道產，所以我都唔知，試下啦，可能都係服㗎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個海膽。係服㗎，係服㗎，好嘅。完，如果你嗌啲好靚食材，即係例如三文魚子啊、海膽啊、咩啊嗰啲，咁就基本上都係服嘅。咁嗰啲就留翻去啲有師傅喺你面前猜嗰啲，你先好嗌。唔好氣啲回轉壽司啊！差啲唔記得仲有芒果都係服到爆啊，係解凍嗰啲又粉又難食啊！如果呢個地方想我幫你去試服，快啲留言話我知啦〜